好難過，有希望嘅，好難過。200幾個街坊，呢度住咗40幾年，83年搬入嚟，住咗42年，由開始而家都畫到句號。佢如果俾到第二啲地方我哋安置，已經安啲頭髮㗎啦。而家我哋喺朋友屋企暫住，佢哋兩公婆翻工，就兩個去咗補習，得我同姐姐屋企。我個仔打電話俾我，佢話樓下火燭，咁我都冇準備㗎。好在就帶咗證件同電話，就落咗街，咁啊跟住翻唔到上去啦。我話打電話叫姐姐落嚟咯，乜都冇執到，就即刻落。即刻落，唔好諗，唔好咪咪摸摸，全家安全。我哋都係住喺朋友屋企，都係打地鋪。你知香港地啲地方都細細地咁樣打攪佢哋到，我哋都好唔好意思。個個朋友都好好，真係好彩，我哋有一班好朋友喺度，係啊，個個都打電話嚟攞物資過嚟啊，或者剩嘅。所以我哋盡量都唔喺社區會堂攞，因為有朋友支援緊。我都會周圍去揾社區會堂嗰啲義工啊，幫手整。佢哋會教我點樣申請啲支援啊、資金啊、資助啊嗰啲嘢咯。聽到屋企人走晒啦，咁其實我真係好放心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其他屋企嗰啲嘢燒唔燒都係其次嚟㗎，呢啲都因為都係身外之物嚟㗎嘛。因為香港一逢生有啲咩大件事呢，真係全市民出警嚟嘅，其實香港真係好有愛嘅，即係個個一有咩事咧，個個都湧晒出嚟，係啊，真係好。